南北極徽章參加運動會。好啦，開始。係呀。跑50米要成18秒9啊！咁聽日嘅體能測驗，我又係跑最尾嗰個㗎。就係跑最尾。聽日一定會俾胖虎同埋小夫佢哋笑我啫。又講得啱嘅，你咁樣又真係幾慘嘅。哆啦 A 夢，你幫我諗下辦法啦。唔得，呢樣要靠自己嘅努力先得噶。總之你今次幫下我啦。不過我都唔想你俾人睇唔起嘅。有冇乜嘢法寶啱用咧？係火鍋嘅一部分，章魚嘅一部分。咩嚟㗎？南北極徽章。係南北極徽章啊！磁石嘅北極如果同北極貼近嘅話，就會出現互相排斥；而南極同南極都係一樣，不過南極同北極就會黐埋一齊。呢個原理我都知。如果將呢個南北極徽章貼喺人身上嘅話，例如係將北極徽章貼喺大雄你身上，我身上就貼個北極徽章。呢個現象就叫做同性相拒啦。如果我換南極徽章，就會異性相吸。不過跑50米咁短，就好似冇乜用啦。等陣先啦，可能會有用呢。吓？喺呢棵樹為咗要增加吸力，就要貼多幾個北極徽章，然後嚟50米嘅位置。起跑之後將南極徽章貼喺自己身上，咁就得啦。原來係咁樣啊！諗呢啲古惑嘢嗰陣，你係個天才啊！不過理科就0分。好啦，開始。拉緊我埋去啊！好輕鬆，好輕鬆啊！不過咁喎，大雄。磁石嘅吸力隨住距離縮短，就會突然間變得越嚟越強噶啦。哆啦 A 夢，你唔早啲講，係咪呀？都話咗幫唔到你噶啦。唔係嘅，我實會諗到辦法。呢度附近應該得啦。喺幅牆度貼北極徽章，我身上貼南極徽章就會。如果唔想咁嘅話，應該點做咧？我係啦。跟住我哋就要做50米跑嘅計時啦。係8秒3啊！好嘢，着住高級跑鞋，速度都快好多啊！係7秒8啊！哇，可以快過舊年啊！跟住係大雄，唔使問你，梗係包尾，一定包尾噶啦。咪睇下點咯。好啦，準備啦，開始。哇，吸力強過之前啦！咁落去會撞埋幅牆度，去到終點之前就要。得咗啦！老師，大雄頭先跑嘅時間係5秒3啊！我記得成人田徑賽嘅世界紀錄係5秒56㗎。犀利啊！大雄，點解你之前一直隱藏自己嘅跑步天分咯？係啊，我認真啲就可以跑得好快。你好犀利啊，大雄！啊，係啦，嚟緊嘅運動會你就參加班際接力賽啦。好。
啊，等陣先啊！啊，我覺得好奇怪啊，你好似有啲咩唔妥咁喎。你做乜嘢啊？我唔理係乜嘢原因，只要贏到就冇問題啦。雖然隔離嗰班有一個實力超出小學生程度嘅羽狀美保特，只要大雄你認真啲跑嘅，我哋班一定贏到佢哋噶。你要俾心機啊，大雄！我翻嚟啦！好嘢，選中我參加接力賽啊！吓？原來你係用咗咁樣嘅方法啊！不過跑接力賽你用唔到南北極徽章噶，點解啊？因為接力賽嘅跑道並唔係直線嚟噶。吓？啊！原來呢條跑道跑一個圈又的確係點算好咧？你不如都係放棄把啦。如果要比賽，就應該用自己嘅實力去跑。我知道啦。做咩？係啦，嗯，首先喺第一個直線路段嘅盡頭前面貼啲南極徽章喺度，然後喺下個彎位貼北極徽章，下個直線路段之前貼南極徽章，然後喺最後一個彎位度貼北極徽章。好啦，而家就試下跑一次啦。各就各位，準備開始。起跑之後，首先係貼北極徽章。哇，拉緊埋去啊！喺呢度除咗落嚟，換南極徽章。喺下個彎位前，最後嘅直線路段。跑200米只係用咗12秒8啫。咁聽日嘅事就準備好啦。大雄，你真係個天才嚟啊！諗啲古惑嘢你就最叻噶啦。咁之前又係你叫我自己諗辦法噶嘛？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好啦，今日最後一項比賽係班際接力賽跑，紅組白組嘅分數暫時一樣，呢場比賽將會分出勝負。今年仍然係保特你跑最後一棒啊！今年一樣都係我哋班贏噶啦。咁又未必，今年我哋有秘密武器，大雄會出賽。都幾有趣喎！大雄決勝負啦！好啊！各就各位，預備！小夫跑快啲啊！出木倉！會唔會接棒？好啊，交俾我啦！就嚟到我啦，冇問題，我仲有南北極徽章喺手。冇咗嘅，呢邊度冇晒，而家點算啊？原本已經貼咗徽章嘅龍門架同埋啲車胎，因為舉行運動會，所以全部清走晒。唔知大雄到底可以點做咧？咁落去實搞唔掂噶。係啦，只要喺前面嘅保特同學背脊度貼上北極徽章，我自己就貼南極徽章。喺終點前我就貼緊佢嚟跑，最後就將個徽章取落嚟，用自己力量追過去。而家唯有用呢個方法。係啦，保特，我哋都要俾心機啊。咁就可以啦。
寶特佢後面跑先至得啊！大雄，交俾你啦！大雄佢到底搞乜嘢㗎？我跑先啦。係而家。大雄佢跑得好快啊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大雄已經追到寶特非常之近啦！壓力大咗好多啊！差唔多要除個徽章，唔得，仲差少少，仲差少少。哇！啊！哇！